想整車，想揾間靠譜嘅車行，唔單止要睇佢有冇港澳車，仲要睇佢有冇藍牌車，因為本地人先會知道邊啲車房係實惠同埋有真正技術嘅車房。呢架富豪咧就係幫佢整空調，呢架諾亞咧就係前後泵把拆咗嚟噴漆，跟住幫佢做空調清洗同埋加熱組。而家呢架起亞咧幫佢做緊4輪定位，呢架飛度仔咧就過嚟做常規保養換機油。呢一排咧係整好咗，準備交車嘅。呢本田步威準備做我哋新款嘅臘尾塗層。呢架魯迅之前做咗全車內外翻新改色嘅，而家過嚟保有。呢架 Benz 呢就係保險事故車，而家定緊選。呢架好特別嘅30做全車翻新，啱啱出7房，入邊有2條前後泵把，係朝早嚟，今日下晝要交車嘅。88年嘅本田思域而家全車翻新完，準備裝車。馬自達第一代 MX-5而家拆裝，準備全車翻新。呢架奧迪就係幫佢做基建嘢嘅，換火嘴啊、點火線牽啊、正時鏈條啊等等。呢架 LV 浮雕膜而家做緊保險定選。